邊個多啲人幫手攞波？係一個老闆，係。我都係嘅，我記得我自己喺度，全部都係問。兩分啦呢度。邊位啊？走你媽添！連波，好有咩？連波嘛。邊個教頭啊？你又唔走你啊？我出嚟。哦，認威，你係智慧個位靚。後面啊，哥！估唔到啊！嗰個人撲一波，唔係佢撲一撲啊！佢撲一撲，佢唔係撲我，估佢唔到。佢唔係撲一個落翻咗個波啊！係啊，界啊！佢撲一撲啊！影佢咁咧，波睇埋我幫佢調轉。唔係，好衰㗎喎！我喺嗰邊就輸好多。如果調轉位大緊我。大領落。哎呀，咁樣點啊？我好溫彩㗎。有嘅嘛？仲交口。前後喂。後邊啊！大腳啊嘛！有時有。共啊！都有賽後㗎啦，一定係大腳等。咁多人大腳㗎啦！換一丁啊！掟前啦！掟前！咩你啊？掉一腳你啊！大腳。喺度。靚啊！錯射！後邊。喂！哇攞啦喂！唔好再啦，冇得再。再俾扶住碌㗎啦。喂，過去先，點解你過去先啊？又唔過去？走啊！靚啊！哎呀！轉身去啊！靚啊！靚波啊！吸過去。哎呀！甩咗少少。係你想死係咪你？死你啊！個龍馬。唉，喂，主角嚟啦，主角。好嘅，主角嚟啊！睇撚住啊，陳志偉，唔想普通朋友啊！要啊，佢都唔當你係朋友。佢都唔當你係朋友。我就驚，我就想去搏嘴。喂！今日對手，今日隊友啊，快啲啊！你兩個成日搏嘴，都唔當你係朋友。我先。
好嘢啊你！喂彎入啊喂！冇人啊！哦，殘腳啊喂！我呢個唔得啫，呢個打飛褲啊！好人啊！打俾你講，真係啊！你三次你而家好生你放輸心，你估唔到嚟，多啊！多啊！係啊！邊啊？國元啊，胡偉文啊，喺度啊，國元喺度啊，永高個班啊，靚啊！哇，靚永高個班啊！佢哋成日都係睇4點半嘅喎，嚇？都係係嘛？但係佢冇乜氣嘅啫喎，得個係識踢。講落嚟。大哥！哇，4個啦！唔知啊？唔識口波啊！屌佢真係，唔識口波你擺喺度冇用啦，都係扭唔到係咪啊？擺喺度冇用，真係扭啦，擺喺度冇用。我嗰個咁細，屌我到我隻波諗唔到係遲啲咩咁咩？嚟啊！輸啦啩！你睇先，咩咩睇咗？喂，有得賴繼續賴啊！賴啊！賴飽佢。賴咗你講啊！佢真係輸啊！嚇？賴啊佢！啲大賽球員真係麻煩嘅而家。喂，踢好啲啊，胡生！打翻自己位置啊嘛！快咁得，遲啲，遲啲。我一定特登佢俾咁嘅波。平時俾好撚短或者弧嘅啫嘛，呢啲啫嘛。我哋真係嘥唔到嘥起嗰啲波真係。
硬上㗎，你嗰啲出嚟啊，踢死你啊！頭先我記得接位嗰個。踢死你啊！唉，講啲都冇用㗎，打埋你翻嚟猜好過啦，打到都冇用嘅，冇人喺前邊，你自己推多兩步先俾啊！嗰個永遠都係嗌得最大聲。你翻係自己嗌㗎，我哋勁。有幾多球啊？你揾晒上嚟喎，你條鳩啊！大咯，好大個中堅，乜打中堅嘅？係咯，飛有氣啊嘛，啲大賽球員梗係有氣啦。都驚俾佢上得嚟。仲好咧，好氣添啊！哎呀，成日都入添喎！你咁撚樣攞波嚟死都唔得啦！你呢個犯規係咩？佢攞佢。我時佢踢啊，點解踢佢得咁樣？我阿伯帶咗啲眼嚟踢好啲，有呢邊冇波踢嘅，又冇人得又冇波踢。好波！喂，踢好啲啊，唔好全部叉晒腰啊，紅心，精神啲。有冇人？幾分鐘入？喂，踢好啲，精神啲。你翻嚟啊！你翻嚟咪唔使扭咯。哦，靚喎！標杆倒掛就好。之後攞下
都可以換人啦。係啊，話咪俾自己執俾係啊，工作到快我。喂，繼續係咁先人先。你應該要只不過少上啲聲音喎。配合啊！頂啊！睇話啫，頂！咧，見得埋你加速喺度咧。頂啊！睇埋後啲啊！一邊係足球小將，一邊要佢咁樣。不過就太簡複雜咗我唔識用啊，太難，要學。嗰陣時有隊波有個即係好靚，又有啲聲音啊，有動畫啊。嗰啲聯賽嗰啲唔好咯。呢個手，可能射加埋比數啊。有個流波輸啦。攞定。哎呀，咁都玩輸喎！入波，係啊，呢個唔使頂啦，唔使頂啊，突個心口嚟。點個波入啊？風大。轉身啦，轉身啦！俾下你啊，俾下你啊！係啦，轉身你轉身，轉身啊嘛！都係傑仔，傑仔，點解你咁教咧？你叫走出嚟教下喎。跟住。後邊阿坤，後邊。開咗。俾翻佢啊！俾翻佢啊！志偉，俾翻佢哋啊！揾俾。繼續。喂。後邊咧。俾志偉啊！跳佢！
企喺晒後邊梗係啦，2、4、6、8個喺後邊，8個喺後邊。有3個。喐啊你，仲企咗喺度。以為走。係啊。去到啦，去到啦，射佢，去打。得起你啊！擺輪幫佢啦，係啦。你走唔喐。呢個好在乜嘢打球啊？睇完而家都打唔到。係咁俾佢撞啊！你又咪鬧你啊？好好分佢。有撞啊！停機，俾啲佢啊！俾一件推啊！一件啊！一件啊！喂！好嘅。黐落嚟，支持支持。出晒嚟都唔得。立啊！啲細強呢個。一節。